咁阿姨你啊過晒份喎，咁都得嘅，係咪先？唉，我點過分啊！依家呢個死妹釘啊，死牛一撇頸咁款啊！陳棉花又點啊？佢邊度啊比唔上阿周良啊？人哋我都同你講咗啦，佢村入邊啊承包工程噶，一年啊賺啲銀紙比阿周良啊辛辛苦苦賺雞碎咁多。哎呀，真係你會對比下你就知啦，係咪啊？如果唔係啊，佢念住同阿周良啊嗰啲兄弟情啊！嗰日咧，佢會叫阿周良去幫手咩？再講啊，周良出咗事之後，阿陳明輝唔係攞咗5000蚊過嚟探下佢咩？人哋啊對佢已經仁至義盡啦。你最好乖乖地，唔好呢度咧搞震啊！嗱嗱聲換咗衫。嗱，聽日啊，早啲阿媽就帶你去阿姨嬸屋企一齊啊，將呢件婚事啊商量咗佢吓，乖，快啲聽話啦！你唔好叫阿媽又嬲啦。媽，你嬲又係咁啦，你做咩講嘢可以咁樣講噶？你講下講做咩成日都係嗱？你講啊，周亮係咪為咗幫阿陳明輝先俾嗰個泥土車撞到噶吓？咁樣都叫做仁至義盡啊？仲有啊，我哋啲銀紙明明咧就喺晒你嗰度，所有嘅銀紙都交晒俾你，每個月出到糧嗰啲公司，阿周亮係1毫子都唔會少咁樣交翻俾你噶。我哋個工資咧都大部分交咗俾你噶，你點可以口響響話冇攞過噶，係嘛？咁啊，你話冇攞過啊嘛？你將個存折攞出嚟啊！你將個存折攞出嚟，我哋依家就去銀行度 check 一 check，好冇？冇錯。佢乜鬼 check 啊？屋企個開銷啊，唔使銀紙噶，仲要 check，你真係咁樣都唔信阿媽？喂，齊買油鹽啊，邊樣唔使錢啊？邊樣唔貴噶？我同你講啊，家呢個社會啊吓，一開對眼咋就要使錢啊！你以為養住你哋2個人好容易咩？嗰啲銀紙一早就洗乾晒啦，冇啦，榨乾啦！我話你知啊，曉麗吓嗱，你就唔好逼我咧，對你喐手，你最好乖乖地咧，去都要去，唔去亦都要去。如果唔係阿周亮嗰邊啊，你咪使主意喺我呢度攞到一個班。咁都得？點人哋人心都係肉做噶，你點可以咁狠心噶？阿周亮係你女婿嚟噶，佢係你女婿嚟噶，你點可以眼白白咁樣睇住佢？如果就咁樣錯失咗最好嘅機會，如果係因為遲咗少少，佢隻腳就感染，因為你唔肯攞嗰陣時出就冇得救噶啦，媽。我冇得救，話我好狠心係啊！你為咗你條仔吓，話我狠心吓，我一切為咗你好㗎咋，衰女包吓。但你嫁咗俾阿陳明輝啊，我都話過啦，第肉又唔得你食，仲係少奶奶呢樣唔聽吓，到時候你就知道錯啦，你就知道阿媽為咗你着想噶啦。好啦，講得太多都冇鬼用噶啦，費事喂！你係都要將你個女嫁俾阿村長個仔噶咯喎，係做咩啊？喂，你唔講道理，我聽咗你哋傾咗半日，你係都要逼住你個女嫁出去啦，係咪先？而家你個女婿仲喺度噶喎，仲未瓜柴喎，你咁嘈都有嘅，好離譜啊！真係瓜唔瓜柴啊？巴巴嘴佢快啲瓜柴啊！呢個死妹釘啊，先至唔會纏住你賴住佢噶咋。好啦，唔使講，咁都得。乜鬼媽？我聽日會叫你嘅，我依家唔同你講咁多啦，拜拜。我俾人打啦！邊個你咁樣做阿媽噶媽？蘋果啊，我呢個應該點？我應該點算啊？而家咁樣先，呢件事情有啲麻煩呢度。聽人哋怨啊，佢根本就聽唔落去，點勸佢都冇用。佢一直喺度睇阿陳明輝，陳明輝係都要我嫁過去。我唔通都同阿陳明輝有關係咪啊？即係佢哋係咪夾埋噶？蘋果，你話佢哋係咪夾埋噶？係，喂，阿大姐仲喺度？阿大姐，阿鍾紅霞阿姨喺唔喺度？我問你，我頭先聽咗半日咧，我感覺亦都有問題嘅。我感覺即使你個女婿揾嘅銀紙冇放喺你嗰度，佢而家出咗事啦，你係唔係都要伸出手幫一把？係咪先？你點可以咁無情啊？再點講佢都係你個女婿，係你上門女婿。阿周良係你個上門女婿，你個女嫁俾佢啦，人哋係上門嘅，都屬於係半個仔啊嘛，係咪先？人哋係個孤兒，冇錯。
但係同你個女都過咗6年時間啦，都相當係半個仔啦，係咪先？而且我聽你個女婿講咧，頭先我聽你個女講啊，我聽你個女講咧，你個女婿係為咗救人哋先至發生嗰啲車咩禍嘅，所以佢嗰隻腳先跛咗嘅。你就冇再逼人太甚啦，講真一句，係咪先？逼人太沉啊，平哥！你依家聽到佢咁樣講嘅款，你覺得佢係弱者？事實上，我呢個媽先至係弱者啊！冇人體諒我㗎，你唔好聽佢講咁多啦。嗱，我啊真係為咗我個女啊，要同佢分開啊，因為呢個周良太衰啦，就因為佢啊，我老公啊先至冇㗎咋。我話你知啊，乜嘢你哋都唔知㗎，唔好去鬧我啊！咩事？佢就係為咗咩嘢事我都唔想講啊！你哋一個二個要逼住我去講啊！咁我問一問先，呢個女婿做咗啲乜嘢事情？喺你屋企嗰度做咗咩事情，令到你老公過身嘅咩？係又同佢有關咩？你知唔知啊？佢當其時又為咗強佔我哋屋企個魚桶啊！佢諗住咧對阿明輝落手啊嘛！好彩阿明輝啊醒目㗎咋，先係呢個呢一劫啊！佢當其時哎呀自己真係〜搬起個石頭啊，自己砸自己嘅腳啊，你知唔知？平哥啊，我同你講呢件事無論如何，我唔會妥協噶。曉麗，你個親子啊，你一定要同佢分開下，呢件事就咁樣定咗啦。其他我真係唔想再發嬲啊，我好攰噶，你知唔知呢個阿媽？係咁先啦。OK， 喂，所有嘅兄弟姊妹，大家信唔信呢個阿姨講嘅？佢話佢老公過身係呢個上門女婿造成嘅。喂，大家信唔信？信佢打個信字，唔信佢打唔信。我就認為佢喺度講大話。